位？邊位啊？我係執法人員，而家你犯咗法，我邊處有呢？你咪冤枉我喎！有冇做過你心知肚明啦，已經發咗張拘捕令俾你。合作啲，俾你銀行戶口同密碼過我，唔係我就拉你坐法庭。唔係啊嘛，我戶口係。騙徒多詭計，信咗你就弊。哼，唔使問阿貴，呢個一定係老千。等我使出防騙三式，保持冷靜，乜都唔俾，核實求助。你有張良計，我有拘捕令，我都係跟柯打做嘢，你嗱聲交啲錢同戶口密碼出嚟。哈！執法人員係唔會攞人家戶口資料嘅，你張拘捕令係假㗎，我仲唔拆穿你個西洋鏡？看招！橋再舊都有人受，記緊防騙三式，騙徒唔再得戚。仲有金管局推出咗智安全服務，好似夾萬咁，為存款加多層保護，即向銀行查詢詳情啦。